而今日咧就請嚟咗一位嘅嘉賓嘅，係啦亦，都係我哋職業篇新開拓嘅一個方向。係啦，咁呢一位嘅嘉賓嘅職業咧就相當之特別嘅，係啦，我唔知點稱呼呢一個嘅角色。咁如果擺喺以往嚟講咧，喺一啲電視劇裏邊咧，我哋可能會叫佢做神君啊，唔係啊，一啲唔太禮貌嘅電視劇就叫佢做神君，係啦，唔太禮貌嘅人咧都會咁樣叫。唔太禮貌兜面講咁樣係啊係。如果係正常嘅嗰啲比較接地氣嘅電視劇咧，就叫佢做算命佬。咁如果係一個唔係好聽好多。如果係相對好少少嘅咧，我哋會叫佢做玄學專家，哦係啦。咁啊私底下都會叫大師係咁樣樣嘅。咁我哋今日請出嘅就係我哋嘅蘇發廣師傅。喂，hello，見面傾啦！咁多位聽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蘇發廣。係啦，咁啊蘇師傅係我都認識咗好長一段時間嘅一位嘅朋友嚟嘅。咁啊以往咧，我哋會就用其他嘅名去冠於佢身上啦。佢係民族學嘅專家啦。亦都係情感專家啦，係咁啊！今次嚟到見面傾啦咧，終於用翻係咪叫做真係本行嘅？係嘅。啊嚇！即係其實有冇一個真正嘅學名，我哋係要點稱呼你嘅職業咧？係咪基本上大家嗌我蘇師傅 OK 嘅？啊嚇！即係就係真係咁嗌呢個蘇師傅咧，因為好多行業都可以用師傅。你無論揸的士啊、整水喉啊，即係呢風水呢一行有冇一個特別嘅名稱嘅稱呼？都係師傅嘅啫，都係師都係師師傅嘅。即係外邊叫呢個行業就係叫做風水行業。風水佬咧，風水先生啦，內地就風水一般嗌先生嘅。咁如果你話南方、廣東、廣西、香港、澳門，一般情況都係客人稱我師傅。都係叫佢師傅。係。喂，蘇師傅接觸呢個行業係點樣樣？係幾多歲開始學呢樣嘢？好耐之前啊！嗱，首先我哋講一講玄學先，因為我哋今日個題目係玄學啊嘛。掌控到我哋嘅，掌控咗我哋嘅提綱，唔係，因為呢一度咧我話事，我今日就唔講呢師傅計唔計到我有呢一隻啊？今日經寵物睇下我哋。如果你係師傅，應該計到我有呢一隻啊嘛，係嘛？唔係咁多位聽眾朋友啊！你喎，我首先解釋下先啊，解釋下先因為我哋阿梁 Sir 嚟之前咧，喂，大佬我壓力大喎，你俾你啲嘢我聽下先啊。20幾集我聽咗10集嘅，咁然之後咧，最欣賞係邊個嗰集咧？阿 May 姐嗰集，哇，May 姐就自動波㗎嘛，我對標佢嘅。好，師傅嗱咁真係俾個機會，既然你都準備，大家睇唔到嘅，即係如果我哋有視頻版咧，蘇師傅準備咗70幾頁嘅論文，係準備同我哋講係玄學嘅前世今生咁樣。唔係兼且有筆㗎，有埋 mark 低㗎。係啊，有幾頁係啱啱寫上去咁樣。咁我哋俾師傅講下，咩係玄學？你解釋下先。係咁咧，玄學咧其實好多人就會好片面咁覺得，喂，算命佬係師傅，風水佬係師傅。V 運運啊，左手劍指，右手三三指，亦左腳一揼，然之後大叫一聲，抵咪靈，嗰啲都係師傅。咁其實咧，即係頭先所講嘅有即係塔羅啊，乃至有捉鬼啊嗰啲就叫師傅。係。咁啊，原來玄學咧就分山卜命上醫嘅，咁啊有5個範疇。咁啊除咗醫之外咧，小弟就未有涉獵過。咁啊，其他咧都受到一個長期而專業嘅訓練，正如我哋阿梁 Sir 響呢個電台界一樣嘅。大師傅喺呢度真係 DJ 嗰4個就梳住都差。唔係，搞清楚先，師傅喺呢度咧就係叫 DJ 嘅。OK。梁 Sir 咧留翻喺到時入重案組嘅時候先叫我開埋你嘅名，你寫明。我臥底嘅身份唔係咁快可以揭穿住嘅。唔係，我以為一街都知道 DJ 係邊位㗎嘛。唔係。OK。係啦。我識嘅粥粉麵飯嘅啫，你講翻你嗰啲咩啊？師傅啲唔記得咗講緊咩？咩啊？嗰啲咩山水相逢啊嗰啲嘢。山卜命上醫。山卜命上醫。咁啊，近呢3幾年先識嘅新朋友咁計數咧，就以為我係一個山科嘅神功師傅。咩為之山科？解釋下。 V 運運啊！V 運運係咩意思咧？大概意思我哋嗰個聲音嘅形象就係右手劍指，左手三三指，然之後左腳一揼，大喝一聲，抵咪靈，嗰啲就叫做 V 運運嘅山科嘅神功師傅。即係嗰啲叫做請神上身。係差唔多啦，係咁嘅意思啦，係咁嘅意思啦，係啦。嗱，係咪真係有嘅咧？咁
我都我話你又太直啦！你咁樣問到咗行業秘密，咁我哋講晒幾大類先好。天物魔術咁樣，你一上嚟。係我哋講埋生死有相逢嗰係啊幾位先好唔好？嗱，總共係咩意思咧？譬如話啱先幾樣唔同嘅。我估唔到阿 DJ 俾懟咗句咁嘅嘢出嚟，我唔知點解，好彩有你嚟咋。兜巴星咁樣。但係我想知，咁山係咪一個簡稱嚟嘅？一個學術上嘅總括嘅山科。哦，即係點解叫山科咧？人企喺個山隔離就成為一個仙字，咁咧其實就係人溝通天地，其實求神啊、問卜啊、V 運啊嗰一類嘅嘢。哦，係啦掛號咁好多科㗎啫。好多科，真係細分係會有好多科嘅。係。咁啊，其實10幾年之前我入行嗰陣時咧，就真係正如阿紫薇所講，算命佬出身嘅，係啦。頭先講神棍㗎。你係都要提嘅，真係由佢啦，過去嘅嘢啦。咁算命係屬邊科咧？算命係命，山卜命相依嘅命，就專講算命嘅。哦，咁可以等師傅慢慢娓娓道來。山科就係話求神問卜啦。係啦。咁山卜就係卜嘢。卜卦，唔係，頭先我講嘅係我哋講嘅預訂啊，卜嘢，即係可能你間房啊，係咯，卜張台啊嗰種卜嘢啫嚇，大家係啊，唔好誤會啊，因為如果有喺海外留學嘅經歷，有咩問題？佢鬼仔性格係講呢啲嘅，我江門留學歸來。係，大家平時即係通常卜就唔係後邊連個嘢字嘅，大家去外國留學翻嚟，所以佢連咗個嘢練錯咗。你下次講緊卜台有冇啲 OK，融入翻。係啊，卜其實就占卜嘅，3隻銀仔熬6處，然之後放落個地下，咦唔見到隻銀仔喎，嗰啲性質啦。哦，唔見咗隻銀仔咁係真係咩人？我搞下 get 嘅啫。係諗住數啊！即係咪求籤都屬呢一科嘅？頭先其實就係好低端，學術架構而言好低端嘅一個分支。哦，咁而卜嗰度咧就叫做文王卦。哦，就以前就用易經嚟占卜嘅，易經裏邊嘅爻辭嚟占卜嘅。咁近百零年咧就演變成叫做文王卦，係啦，咁嘅情況。而家仲有人專業做緊呢件事？有，我就冇做啦。原因係咩咧？平得滯。低端都係低端，始終係屬於低端，因為每個學科出嚟都有啲係難揾嘢做啊，揾咗啲低端快車啊，屬於低端嘅職業咁啦嚇。前台客服咁啊，玄學裏邊。係啦，咁啊呢個山同卜係，咁啊命就算命啦。算命分幾樣嘢嘅，子平啦。紫微斗數啦，同埋鐵板神算。鐵板神算上年有一個大家，就嗰個大家就唔係睇電視嗰啲大家啊，但係上咗電視嗰啲就唔係大家嚟嘅，就真係好殿堂級嘅一個學術名家，就叫董武節老先生，就上年先過世，101歲啊，就真係呢個鐵板神算就好出名嘅。你用我呢個小白文問鐵板神算嘅鐵板同我哋食嗰啲，梗係唔一樣啦！真係啲鐵板肥牛冚家炭嘅咩？唔通係佢用嘅係乜嘢鐵板咁樣？我驚我直接咁問，大家都會聯想到係食嗰方面嘛，所以我先至咁問㗎嘛。算啲牛仔骨喺嗰度。係啊。7成熟咁，鐵板神算就冇鐵板嘅，有算盤嘅，算盤，然之後一類書，咁啊算成個月先至算到出嚟嘅。聽講話好細節嘅。哇！佢係連晒又要有書，又要有一個算盤，跟住計到再抄翻啲書落嚟對翻。係，好準㗎！我聽講話好準㗎，兼且好貴㗎，我未去品嚐過。大概價位咧？呢個係唔知嘅。知，係大概我係10幾年之前100蚊算個命，我10幾年前10幾年前唔係而家呢個價嘅咁多位啊。係。咁就香港嗰啲大師級咧，38000。哇！真嘅。嗰個價位係相差100倍，唔止380倍，380倍啊！係，咁犀利咁。係。即係而家仲有人都做緊呢一科。有嘅。佢係咪特別難學一啲定係點？難學嘥心機啦，兼且就揾唔到食啦。貴啊嘛。貴得滯又唔得喎，其實即係有價冇市咯。會㗎。平得滯唔得，貴得滯又唔得。係啊。咁啊講埋先，山卜命即係鐵板神算係其中一個啦。咁你頭先仲有講話紫微斗數。紫微斗數同埋八字算命。紫微斗數係點樣咧？紫微斗數其實八字算命嘅基礎上加多咗個星刻，係啦，加咗一框。嗰啲就但係小弟咧紫微斗數真係未涉獵過。
哦，係因為紫薇夠啦嘛。紫薇有冇涉獵？夠啦，紫紫薇夠啦。味，其實唔係嗰個味嘅，唔係嗰個唔係咪佢紫薇嘅味係冇草花頭噶嘛，係嘛？係咪？紫薇斗數嘅紫薇係冇草花頭嘅。咦，紫薇你問啲咁嘅嘢，搞到我答唔到你噶嘛？正常嚟講係冇草花頭嘅，係啊，紫微斗數。咁但係佢講嘅應該係睇星星啦。呢一個就係即係你望天上面嘅星星咁樣樣可以計埋落去咁樣樣嘅。係，哇！紫薇真係專業噶喎，紫微斗數個眉真係冇草花頭噶喎。係咯，我份稿寫到啱噶嘛。要對翻，喂，師傅你而家話有佢都駁唔到你㗎，因為你先係師傅，你知幾係啊係啊。 OK OK。我有一個問題要問嘅，哦因為我身邊係真係有啲神棍啦，係嘛？即係咪師傅喺度，所以我話佢係神棍。咁佢係聽到我起呢個名之後咧，佢係特登走過嚟話指點我話：你起藝名咧唔可以起到咁大，因為真係有紫微斗數呢樣嘢，你起個紫微咁嘅名咧，可能同呢樣有啲咁嘅相衝咁樣嘅。我唔認同嘅，係，我就想問翻師傅就係，絕對唔認同。有冇呢啲咁嘅講法嘅？佢就係為咗等你呢一嘢。係啦，反正就紫微做棟篤笑，我就知啦。嗰條友係邊個，我唔知噃。OK，你睇下。有師傅呢句放心啦，放心啦，今晚瞓得長。賺咗佢哋兩個啦，我哋等緊我哋兩個花我哋攞定籌先。喂，咁仲埋你頭先所講啦，師傅，咪仲有一樣子平係嘛？係子平，係咩意思？邊個子邊個平啊？兒子嘅子，平均嘅平，係啦。佢就基本上就主流嚟嘅。因為我哋算命唔係用新曆，亦都唔係農曆，係用干支曆嘅，天干地支，出世嘅年月日時辰都有天干同埋地支，就一共8個字，所以就俗稱八字算命就係咁嘅意思啦。哦，即係大家可以叫做最常規見到嘅算命就係呢一類。係啦。哦，咁就係師傅你用嘅就係呢一。係，冇錯。哦，咁使唔使介紹埋後邊嗰兩個咁樣樣啊？定係講到呢度就直接夠啦，費事你剪咁多啊嘛。我都想順便都了解下。咁啊命就係呢一個啦，相就係相就加上冇相、人相同埋名相，簡單啲就睇風水改名嘅啫。改名嘅，係名相啊，名即係面嗰啲算唔算咧？或者掌紋嗰啲？如果面相都算係人相嗰個屬於係啦。但係就咁多年嘅經驗，嗱傳說之中咧，睇相叻嗰啲咧就點咧？嗱，我見住阿雞翅啦，喂冇女啊，唔係我見住阿瓜姐啦，就係講阿雞翅咁樣樣，好準啊嘛！我見住阿瓜姐就可以講到雞翅嘅相係點，呢啲真係高手嚟，鏡中人啊！真係。即係大概咁嘅意思啫嘛。我見住阿雞翅啦，咦望氣喎。嗱，你有兩條女嘅，我冇嘅，師傅咁多，我真係冇。哎呀，嗰個師傅一嚟到已經講到，平時我哋都唔敢問佢啊，真係冇啊咁多位。好在唔係我坐喺師傅隔離啫，真係。係啊，真係爆曬我大鑊啊！真係。然之後雞翅咧，一條女就肥，一條女就瘦。喂，肥嗰個準備去跳河咯喎！呢個係麻衣相法記載裏邊就真係靈到咁緊要嘅。呢個真係面相書講到啲人就咁誇張。即係睇呢個面相，就睇到佢成個生活咁樣。係。但係我就未見識，喺現實生活之中我未見識過呢啲咁嘅師傅。啲水平同我差唔多嘅啫，我啲水平係停留喺講課嘅水平嘅。講課同教學係。咁而家即係如果係咁講，而家好多睇面相嘅可能冇咁專業，係咪？我認為我未識到啦。係，兼且平啊嘛。咁其實又係嘅，100幾十你想人哋幫你指點未來咁又 OK。咁都係咯。咁啊，仲有最後一個大項就係醫嘅。係呢樣嘢我涉獵唔到，就中醫屠呦呦啊。係啦，其實真係我哋最傳統玄學武術醫生咧，就真係攞埋諾貝爾生物學獎嚟。我嚟之前我又做咗功課啊嘛。2015年攞㗎，你頭先呢個搞到好似我攞㗎，唔係啊，唔關我事啊。OK，好 Sir 係咁啊，所以就係呢5個大項。係。咁師傅，你當時準備選擇呢個行業嘅時候，你係喺5項入邊揀一個，又服從分配咁樣，填志願咁樣，即係本身係揀醫科嘅，但跌咗落去，係啊，係計算機都 OK 啦，唔係，因為當時咧係冇得你揀嘅，咁啱嘅啫，機緣巧合，真係機緣巧合。咁我好想問喎，咁你喺邊度接觸到？係咪你遇到即係嗱，我呢啲小白啦，我當電視劇嗰啲經驗啦，就係你自己去算命嘅時候遇到一個師傅話你好有潛質，
咁你譬如唔好做你而家行啦，你係跟我算命啦，定還是你覺得哇呢個師傅勁喎，跟佢係點樣樣？嗱，差唔多咁嘅款啦。因為當時咧喺本地真係本地嘅啫，有個好大名嘅師傅，佢就因為當時嗰個紙媒咧就仲未沒落嘅。阿瓜姐你咁後生，知唔知咩叫紙媒？我知嘅，你睇過報紙㗎係嘛？主要質疑嘅文化程度啦，姊妹。我以為佢想問我識唔識字喎，想問下瓜姐有冇姊妹介紹？識唔識紙？嗰個年代仲有報紙嘅，咁就嗰位大師傅咧就需要喺報紙上邊發表一啲風水文章，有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做得大師傅就已經名成利就，佢兼顧唔到，要請槍。咁請咗，咁機緣巧合咧，就細佬就去面試，咁就200蚊一份㗎，當年10幾年前好貴下㗎。你係嗰份報紙嘅售價定係？唔係啦，俾我嘅報酬。俾你嘅報酬，我一份報紙，我上次聽仲喺溥儀年間嘅時候嗰啲咁嘅報紙嚟嘅喎。係啦，咁就跟咗呢位大師傅喺佢身邊幫佢。做寫手。師傅當時係有正職還是係？有正職，即係已經有嘢做㗎啦。有嘢做，一直有嘢做嘅。咁你喺邊度知道呢個信息嘅咧？即係佢有發招聘啟事。冇，即係我自己好中意呢啲嘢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啲身邊嘅朋友知道，咦，阿蘇仔好中意呢啲咁嘅嘢喎，有啲咁嘅信息，不如我推介俾你啦，咁嘅情況。係啦。喂，咁面試有冇啲咩特別嘅關卡咁啊？冇㗎，面試咧，我當時就真係寫嘢嘅，我喺單位係寫緊嘢嘅。咁我寫過啲乜嘢嗱呢份嘢係要嚟做乜嘢嘅？咁我就寫咗咁多㗎啦。咁攞住一大沓，多過今晚睇10幾頁㗎。俾你睇下啦。我準備得好充分，你知啦。我嚟呢度都咁充分，係啦，更何況我去英特表，就放200蚊喎，嗰陣200蚊開你先知嘅。即係嗰陣時準備好多資料。係。喂，師傅，即係嗰一個阿師傅，你嘅師傅咧，佢唔使睇埋同你夾唔夾先至。冇嘅。佢睇完咁多，佢其實唔識睇嘅。大師傅，但係佢嗰個即係文字表述嗰個能力就唔會特別強嘅。我搭嘢放喺佢台面都嚇親佢啦。即係中間其實頭2張有寫字，後邊啲白紙中間50張係白紙，同嗰啲交換贖金嗰啲咧，前面嗰啲真錢，下邊嗰啲條白紙咁樣。陣間師傅有條靚一睇話唔對路啊！師傅領咗嘢啊！即係冇嘅，都係當時俾佢。跟住佢有冇其他競爭者？冇啊，真係。冇咁咩行內人冇咁多競爭者嘅。你識就得㗎啦。其實我當時真係識嘅，但係佢又唔知我識唔識咁啦。其實都係一種緣分嚟。係，真嘅。咁就係跟嗰一位嘅大師去學習。喺佢身邊一路出緊佢糧。一路偷緊佢功夫。係偷師嘅。係啦，未講完㗎，仲有好多精彩嘢。需唔需要廣告之後繼續啊？如果呢一度咧係有廣告想植入咧，我哋有幾個位置可以俾大家嘅，係啦，包括咧，如果你而家仲係紙媒，你又有錢做宣傳咧，可以植入。我就話當年蘇師傅咧就喺《羊城晚報》上邊寫得清楚。係啊，你係信息時報，我係講信息時報，我係可以咁樣樣嘅，係冇問題嘅。咁我繼續㗎啦喎。繼續，廣告翻嚟更精彩。因為後尾發現咗咧，喺身邊偷師咧，除非你自己嗰個功夫好紮實，否則的你話係你偷唔到嘅，偷唔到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呢位大師傅佢下邊有幾個徒弟嘅，其中有一個徒弟咧就後尾真係全職出嚟開鋪執業啦。咁我就掹住佢山尾，軍歌前、軍歌後跟出跟入咁就反。軍哥係嗰個師傅個名，徒弟係啦，師傅仔，小師傅仔，即係你嘅師兄，係可以咁理解。佢就係雷軍啦，係嘛？佢出嚟開間鋪頭賣手機啊，係賣車啊，係。好，繼續。當時印堂發黑，Are you OK？唔使理個師傅係咁嘅，呢度個氛圍係咁嘅。OK。喂，即係當時候。你唔係真係跟嗰個大師，係就跟咗大師其中一位出嚟開張嘅徒弟。係啦。咁我同佢嘅關係就叫做我啲徒弟就叫佢師伯嘅，但係嗰個關係就真係叫做名為知己，實為師徒。喂，咁學嗰個過程可唔可以講啊？可以。我其實就唔需要複雜㗎。我而家個徒弟唔靈嘅原因就唔係我唔肯教啊。係點樣樣咧？係當時就係你要求就係話呢支筆啊，寫100支寫到冇水，咁然之後咧 OK 啦，咁我再教你下一步嘅嘢，咁就好快嘅。何謂之寫到冇水？即係要背嘢，背嘢抄嘢，背都唔得要抄。文科嚟嘅喎，呢個真係
我個師兄咧就應該寫咗7、80支啦。我啊寫咗20支啫，所以我個師兄叻我咁多就有原因嘅。我呢啲功力就係用幾多支筆嚟去做一個計量單位咁樣樣啊！真係嘅，原子筆啊以前仲要，唔係呢啲水筆。咁係要抄同記啲乜嘢嘅咧？都係一啲基礎性嘅內容。十天干、12地支、支中藏環咁諸如此類呢啲咁嘅嘢。嚇，對嗰啲字體有冇要求嘅咧？簡體得㗎啦。宋體四好字啊，係啊，仲要斜體，係啊，加黑下劃線咁樣。頭先嗰啲教材邊咧係冇雞翅嘅翅字嘅，應該係嘛？雞翅個翅點啊？唔係可能雞翼可能識啲，都唔識寫啊嘛。係，唔係我係喺度諗緊雞翅定雞翼㗎嘛。即係當其時就係咁樣去抄寫嗰啲嘅書。喂，咁係當時你師兄認可你嘅能力，繼續教落去啊？定還是係點樣樣嘅咧？即係如果算命咧，你識你就可以教徒弟嘅。佢同神功師傅唔同，即係你要識，兼且你個師傅仲要俾埋個教師資格你。啲神功師傅先至可以教徒弟，但你算命你自己識乜咧，你就可以教人噶啦。咁樣樣㗎，嗰條友肯俾錢就得㗎，唔係嗰條友肯交學費就得㗎啦。咁樣樣㗎原來。係㗎。喂，咁點可以衡量到自己係識呢件事咧？我想知。你衡量就係第一次同一個客人算一個命，收到錢翻嚟，時間1個鐘頭。係啊，試咩？即係時間係1個鐘頭。1個鐘頭。你要計到佢1個鐘頭之後嘅事。唔係。即係收咗錢之後1個鐘頭。即係我同阿瓜姐算命，咁啊冇理由20分鐘沙灘收錢拜拜㗎，咁即係話佢呢個時間節點就1個鐘頭。算得足1個鐘頭。我以為頭先我以為係同佢算完個命1個鐘頭之後，知道嗰個結果係咪準啊？即係照 CT 咁啊嘛。係啊，都有㗎。你阿 DJ 講嗰個咧，叫做捉機，響古代真係要求咁嘅，即係徒弟落山之前，就大概意思就話。就喺度坐住飲茶，下一條友行出嚟男定女，着件咩色嘅顏色啊？呢個叫捉機，就係喺古代就真係有嘅。咁而家現代就啲徒弟肯交學費就得啦，係咪㗎？DJ 哥哥，我又唔係學呢一樣嘢，我真係唔知咁樣。我見到呢個賭博嘅成分好重啊，即係出嚟係男定女，着咩衫咁樣，即係輸咗就磅水嗰啲啦。以前我係咁嘅。咁啊，我想問下，咁師傅你第一個客人點揾翻嚟？我諗當年有一個叫做新浪微博嘅嘢，咁先準喺互聯網上面揾客啊？係，嗰陣時係109、1011有㗎，都有。我就組織咗2個星期嘅免費算命，咁就撈到第一個客啦。即係點啊？你發一張嘅貼出去就話，我可以幫人免費算，有冇朋友嚟私信我咁樣？係啦，就係仲要唔好話自己喎，自己嚟攞㗎嘛。阿師傅，你冇生意咩？要親自免費算命。嗱，我有2個徒弟免費算命，咁後台梗係我自己嚟㗎啦。咁嘅意思。學徒相當於就係咩圖啊？學徒即係話係啦。咁嗰陣時就係隔空算同人哋。係隔空算，即係唔使佢話發啲。冇。即係如果有客啦，人家願意埋單啦，1嚿水嘅啫，咁啊出嚟揾間麥當勞，哇好艱辛㗎，我或者食餐飯啊，咁喺個飯店嗰度算㗎咋。咁樣樣嘅。係。揀邊間麥當勞？有冇講究啊？算一算咁樣。江南大道中呢間唔係好唔老禮嗱，你唔好亂講啊！陣間人哋告你喎。我哋去翻環市路嗰間。環市路嗰間優惠多啲啊！咁樣。咁萬一陣 KFC 嚟植入廣告點辦？咁咪轉得 KFC 咯。OK。我哋講你麥當勞唔得㗎啦，假如去 KFC 啦，一定要星期四去。星期四去咯。係啊，即係如果麥當勞嚟翻就，領咗券去麥當勞好好多咁樣。我哋呢啲就好隨機嘅啫，冇所謂嘅其實係。所以當時就係真係約間快餐店咁樣，就去算。係。喂，即係見網友咁嘅啫喎。係㗎，陰公豬㗎，做師傅嗰個好。我而家睇翻轉頭就幾丟假嘅。喂，咁第一鋪嘅時候，你有冇印象佢係同你揾你算啲乜嘢？有算姻緣啊嘛。我第一個客而家仲有聯繫嘅。哇！10幾年㗎啦。係。仲揾你算？第一個客係邊個？第二個客邊個？我係記得咗嘅。係咯。啱先想講呢個售後咁長。係啊。如果仲揾你算緊姻緣，咁睇嚟個姻緣都係好一般嘅啫。佢係點樣啊？就未嫁得出啊嘛，當時。係。依家就幸福美滿。而家幸福美滿有仔有女㗎啦。係。但係都仲有聯繫嘅。呢個就係第一單咁樣。係啊，兼且佢嗰陣時就
叫做啱出嚟畢業咧，而家做咗律師㗎啦，而家係。咁都冇告你啊？哇！你講嘢又真係，你今日講嘢好尖鋭。冇，講笑，係。咁啊，師傅都係學法，嗰個都係學法嘅啫，一樣同學都係法師，大家係啊，都係同學。咁嗰陣時就係算完第一單，師傅你就知道自己可以出師去。就知唔知又唔知嘅，其實最緊要你算得多，個客人冇投訴，肯俾錢嘅啫。喂，咁有冇真係有人投訴？真係未試過咁多年嘅，係托賴啊！算命雖然呢個收費唔高，但係俾人喺呢個行業裏邊都仲有少少咁多信心嘅。係啊。喂，咁啱啱初學出嚟做師傅嘅時候，有冇遇過啲特別棘手嘅案例咁樣？有㗎。但係就唔關算命事，係啦。師傅係對住個提綱揾緊，係下一張嘅喎，唔係 Q 到嘅。喂 DJ 你咁好嘢嘅，點解你寫啲乜嘢俾我？你自己記得你要問翻我啲乜嘢㗎？因為我寫㗎嘛，我記得。係啊，師傅喺佢嘅天干地支入邊揀咗一支出嚟，我哋睇下呢個乾卦係點樣樣啦，好嘛？師傅。唔係有嘅，但係就嗰啲就同算命呢個範疇無關嘅，就反而 V 嗡嗡嘅。咁嚟到呢個時候，我哋嗰個吞就可能要吞，係啦，就要轉一轉。嗰個吞嘅時候，我諗緊呢個係去玄學嘅咩術語？我要問下師傅。咩嘢吞？呢個冇講過嘅。係啊，呢個係新知識點樣？突然間有邊一卦嚟㗎？呢個吞開始翻教材係講到邊度啊？師傅你講到個卜啫嘛？點解有個吞嘅？嚟到個吞咁樣留咗個雲字啊！我哋下一次都要攞紙筆啊！我哋真係好，我哋吞一吞先。係咁嚟到呢個位置。係點樣棘手嘅案例係點樣出現嘅咧？嗱，我呢張 A4 紙咧就有3個題目俾你揀嘅噃。第一，上海浴室驚現離奇符號；第二，本地酒樓深夜出現離世保安身影，真係好猛啊！感嘆號，蘇師傅老貓燒鬚，牙都仆崩埋。點解最尾一條咁長嘅？最尾一條好似引導我哋要揀最尾一條。係啊，一定係揀最尾一條。喂先，係咪心理測驗嚟？有先到時揀完之後，嗱，其實你嘅性格咧，就係屬於進取冒險嘅。呢個唔係心理測驗嚟㗎，師傅，我哋揀完之後，其實已經同你計緊㗎啦。揀第3個八卦咯，應該係做人就係好乜都好奇咁樣。揀第2個你就係賤格，你個人，即係你唔係咁計㗎嘛，師傅你沖涼啊，揀第2個。你唔好裝我啊，師傅嚇。呢個其實係有㗎係嘛？你3個準備咗啦。呢3個都真係真嘅。喂，咁係。咁一個個嚟啊。係啊，按順序嚟啦，師傅。我定還是係你有建議就係我哋揀先個套餐先。係啊，先從清淡嘅起咁樣，再到慢慢重口味咁啊。唔係，我解釋下 DJ 哥哥，即係呢啲範疇咧，深刻事咧就同算命無關，算命就冇咩講啊，都係。河下咁唔緊要，我對你頭先嘅三個標題咧就好有印象。你真係好似以前嗰啲八卦雜誌起嗰啲標題。係啊，你加兩個明星名落去就仲吸引咩？郭富城上海浴室驚現離奇符號咁樣，大家好想睇咁樣。真係唔少玩新浪微博啊！先係標題黨嚇，咁一個過嚟，一個過嚟，網感好好啊。係。喂，咁啊，你首先我要解釋先嚇。呢3個標題全部都係真嘅，係啦。佢講嘅係標題係真嘅，俾錯反應唔好意思，俾早咗，唔好意思。配翻下音啊，到我再練一下，練一下。嗱，我就欣賞阿雞翅啦，俾到反應我啊嘛。情緒價值。好，師傅。先從第一個開始。OK。嗱，雞翅加多200啊，我。OK。你揾個算命加多200。我俾。唔係上海浴室驚現離奇字符咧，就真嘅。真嘅原因就係話我係會有好少部分嘅人客就喺外地嘅。咁啊呢個人客就唔係響新浪微博揾到我嘅。佢嗰陣時應該係互聯網人，走咗去美國出差。咁啊然之後咧就響另外一個平台啦，一個視頻平台啦。可以講嘅，YouTube 啦，可以講嘅。係 YouTube 就揾到我，咁就一家4口。男主人、女主人，好似一個仔一個女，好似，定係兩個女，唔記得咗啦。反正小朋友咧就響嗰個粉紅色嗰個 logo，見到個人咧係半邊嘅啫，跌咗嚟呢度，冇咗。嚇！唔係真嘅，做咩嘢啫，瓜姐？你搞到係因為你話係真嘅，瓜姐好驚，係啊。我係啊，好驚。師傅仲要強調多次，真嘅瓜姐唔使驚。
真㗎，我喺度啊嘛。放心啦，瓜姐師傅喺度嘅。你以為佢面前擺住嗰個三腳架係咩？係把劍嚟㗎，一陣間抽出嚟就係把桃木劍嚟㗎啦！你驚乜嘢啫？你以為真係自拍杆啊？係真係。師傅就係記錄低呢啲所有嘅嘢嚇，師傅收翻埋把桃木劍先。我哋繼續講翻，咁嗰個浴室係請咗你去啊？唔係，咁未講完。未講。啱先係一樣嘢啫，一樣嘢你可以講條僆仔眼花或者壓力大㗎嘛。我就好唔怪力亂神嘅，我好唯物嘅其實。咁然之後咧就到女主人啦。你當時係俾一本馬克思主義你背兩句先，你就好驚㗎啦。抄下先你，搞完廿支筆先你再嚟睇。你翻去睇下你思想政治第一課啦，真係。咁佢完全唔驚啦，係咪先？咁係㗎，都係好驚嘅。咁然之後第二樣嘢咧就係因為佢嗰個浴室咧係主人套房嘅浴室嚟嘅。咁兼且大城市啲人咧就同廣東人就差唔多，就唔會話招呼人家去屋企的主人套房如廁嘅。係啊，你除如廁，即係你真係有客人，有幾何招呼帶翻屋企啊？啱唔啱啊？咁啊得兩公婆加小朋友嘅啫，佢就有一個好奇怪嘅字符，係沖完涼之後咧現得出嚟。嗱，我又好唯物嘅，就有一啲藥水咧就可以真係咁做嘅。咁但係佢裏邊阿爸阿媽、阿仔阿女4個唔會揾錢人玩㗎。咁啊講真，上海雞幾嘢嘅喎，同埋現咗個字符係乜嘢嚟？佢影過嘅，但係我唔見咗。佢影過俾我睇。即係如果出咗嚟係堅持科學發展觀，咁啊冇嘢啦。喺浴室嘅鏡度顯咗個麥當勞嘅 M 字出嚟，有個。如果呢個就係廣告植入啦，係嘛？跟住巴啦啦叭叭咁樣，即係你顯示嗰啲咩？我哋破除封建迷信咁其實冇嘢啊！嗰件事係咪先？其實係辦證跟1389咩咁嘅。係佢唔知係咩字。唔知係副字符嚟嘅，係因為如果俾我嘅認知就係應該就係呢一個範疇裏邊，但係就我唔了解，唔係個個都識㗎嘛啲字。係啊。但係你當時你懷疑係有人？唔係，我係話俾佢聽，即係我同大家普及下啫。即係萬一如果你屋企有啲咁嘅情況咧，係科學上係可以解決到嘅。係嗰種化學物料係一街都有嘅。即係啲水晶係一蒸咁，佢就會出咗個字符嚟㗎啦。咁但係咧就冇。因為唔會話自己玩自己，咁嘅意思啦。係啦。咁所以當時就係呢個人求助你。係啦。咁你當時係飛去上海？係飛㗎。有冇帶啲咩架生之類嗰啲嘢？其實就唔係好使飛嘅，呢啲咁嘅嘢咧就順豐寄條符俾佢就搞得掂㗎啦。咁但係。但係你驚個順豐仔偷咗道符咁樣？唔係，價錢到位。嗱，我就欣賞阿瓜姐啦。又未去過去上海玩下啦咁樣。即係包你機票食宿，然後酒店來回咁。咁嚟啦。嗱，瓜姐，嗱你有啲位你要講先得㗎嘛。我諗到嘅嘢。即係報差旅咁就可以出差咁樣。係啦。係未夠商務係。係。咁使唔使開翻發票俾佢嘅咧？唔使嘅。開條符得㗎。咁當時就係你親自過咗去。係。有冇發現啲端倪係人為定還是點？冇人為。冇人為。咁兼且去到現場你買唔到嘢添啊！好彩我帶埋去啫。因為我哋啲用品咧就可能廣東、香港、澳門係一街都有得賣。咁去到上海咁啊揾咗2日啊，師傅你嗰隻紙揾唔到喎，咁點搞啊？可唔可以講下啲咩用品？據我所知道，可能係燒肉啊、雞啊嗰啲，嗰啲咧上海都有嘅。上海都有，燒肉上海真係冇㗎。食嘅上海，你等師傅講話咩啊？燒肉上海真係冇嘅。啱啊！係啊，美食荒漠嚟嘅真係。真係你到時整碗螺絲粉啊、咩蘭州牛肉麵嗰啲唔得㗎嘛？呢啲攞嚟拜神點得嘅咧？人哋雜粥啊嗰啲啊，到時唔受呢啲口味㗎嘛，整兩個串燒烤喎，呢啲唔得㗎嘛。係燒肉真係冇嘅。咁然之後，我要求嘅就係話大江寶啦。壽金啦，同埋溪錢，大江寶同溪錢佢係冇嘅，嗰隻壽金就唔合規格嘅，所以要全部廣州帶過去嘅。仲有規格嘅限定。其實嗰3樣嘢我唔係好明白係乜嘢嘢咧，即係專業名稱、專業。唔係，其實就真係我哋平時過時過節係啦，你見到阿毛喺街邊燒嗰啲嘢。嗰種係咁嘅意思。即係當其時你就自己帶埋呢啲過去。係。我有個問題想問啊，師傅，即係你去現場你係。我以為瓜姐有啲驚，你個瓜姐有啲驚已經擰唔起面㗎嘛，差啲叫師傅快啲啊！我頭先已經望住師傅個眼神，到底係咪睇到有啲嘢咁樣啦？即係如果師傅一聲令下，我就知道撳到人中啊，定係嗰啲咁嘢㗎啦。現形啦，瓜姐。只係病
驚咗，我唔係。哎呀，冇嘢嘛，師傅，冇嘢冇嘢。係咪乾淨？安全四。好 OK，嗱，師傅你有啲咩？你隨時俾個眼色我。我哋一嘢撳住瓜姐啊，開始就。咪等我撳得。咁係師傅專業，專業嘅人做翻專業嘅嘢。OK。係，嗱我問翻先，師傅你當時喺現場，等於做場法事。係。我有個問題想問，係會唔會電視劇咁換件道袍？唔會㗎。民間法教咧就係因為我哋呢個教門咧，其實就響客家地區，全係香港，香港回流翻嚟祖國大陸嘅。咁70年代、80年代嗰啲香港師傅咧，都係出衫西褲嘅啫。我最多帶埋隻錶，標配嚟嘅。今日就出去做法事嘅標配啦。係。隻錶有啲咩含義咧？香港佬覺得威啲啫。我有睇時辰啊。即係咁樣就係當時就係好等於好商務咁啦。係。就去做嗰場法事。係。咁現場有冇睇到有啲咩？冇嘅。我覺得啊，嗱，我又普及下啦。好嘅。即係你，如果我哋啲聽眾朋友啊，特別係叫做見面傾啦，嚇死我嘅！師傅睇到啲乜嘢？你唔好突然間停低喎，師傅，呢度得你可以睇到嘅啫喎。驚啊！哇！嚇死我！師傅講嗰下突然間停低，皺一皺眉嗰下，喂，你要話聲我知喎。你知啊？錄音室呢啲地方係有啲即係唔同嘅氣場噶嘛，師傅你要提醒我啊！我都係嗰句俾個眼色我，你皺一皺眉我就好驚啊！係都係撳住瓜姐啦，真係。唔係，今日呢度好陽光，我興添啦個身。咁就得。OK，咁啊，阿師傅講一講嚟。係特別我哋見面傾啦嘅聽眾朋友，我要 Q 我哋呢個節目名先得噶嘛，係咪？咁就一旦凡你真係喺街邊見到啲江湖師傅就話。啱先阿梁 Sir 問咩話？我問師傅，你平時收佢幾多嘅？唔係呢個，你等我諗下先，我有啲唔記得。唔係，有冇見到現場有啲咩？OK。90%師傅係見唔到嘅，即係如果你街邊話，喂後邊有隻跟住啊，有個小朋友騎喺度頸咧，想呃你食嘅啫。呢個我識答。係得學生嘅嗰啲師傅係先見到。我嘅認知就好多人都聲稱自己話見到，但係我都係嗰句，我雖然做呢行好唯物嘅，即係你得出一個結論，喂咁我要說服到你先得㗎。點解得出呢個結論？A、B、C、D 4個原因鋪出呢個結論。咁你但係有啲嘢就話你淨係師傅講咗，個客人咧淨係信，咁你就呢個行業嘅水很深，只係咁講。所以我嘅認知嚇就大部分。師傅唔一定見到，但係就唔影響佢自己嘅能力嘅。係啦。即係其實係會相信統計學嘅嘢多啲嘅。係。咁兼且呢啲嘢又唔複雜嘅嘢，都係乜嘢情況用邊條符，咁啊咩情況用邊條咒語，咩情況用啲咩手訣，就咁簡單嘅啫。唔得啊，換啦試下啦，都係咁嘅啫。換第二次就一般得㗎啦。即係有啲似做數學題咁樣。係啊，係方程式咯，唔複雜嘅。係啦，咁啊，如果一旦凡講到好離奇嗰啲咧，就想斂財嘅啫。即係當時師傅你就係用第一次嘅符就搞掂咗。係搞掂㗎啦，我好有信心㗎。去嗰陣時準備第二條。準備第二條。咁犀利師傅，一唔得啊，算啦，咁冇計啦咁。唔係呢個就抹乾淨啲。經過專業訓練唔係難事嚟嘅。係啦。即係其實你喺收到呢一個請求嘅時候，佢發例如現場嘅圖片，你大概已經知係咩回事。係㗎。都係咁嘅意思。咁後來佢哋有冇話有其他嘢？冇，人哋有嘢就會揾你㗎啦。喂，師傅仲未靈喎，嚟多次啊！咁我次次都好小心收到呢啲咁嘅feedback 嘅。次次都係。即係喺小紅書發個 report 話，我上次揾個師傅避雷啊，真死凍啊！嗰個師傅唔得嘅，隻鬼仲喺度㗎嘛，大佬。未執業過程之中未試過類似嘅情況。係啦。即係嗰次就咁順利。好順利，我都未做過之前。咁你都係去就係啦。其實個原因揾到未？即係點解會有個？好難講。嗰啲原因都係個師傅估嘅啫。係。即係你唔負責解決呢部分，但係你做嘅嘢確實係可以令。咁就得啦。即係師傅只係負責解決問題，而唔係去揾出原因嘅。揾出原因其實就好多師傅都話有個原因，但係嗰啲原因係自己作出嚟嘅。可能就係令個客可能安心啲咁樣。令個客俾多啲錢。喂死啦！呢個節目會唔會變成行業大揭秘啊？嗱，反正我哋唔做風水嘅嘛。冇。師傅講嘅係呢個行業入邊可能10%嘅嗰啲師傅嘅啫，係啊，有90%嘅仲有
阿蘇師傅咁樣去敬業熬業嘅。啊，我係冇得搏㗎，啊可能得10%，好似我咁㗎啫嘛。喂，想幫你兜一兜嘅，師傅唔怕，師傅身正不怕影青。係師傅你話咩就係咩。好，咁啊繼續。咁上海呢次事件就係成功咁樣解決。係，玩咗2日添。玩嗰啲內容唔使講。OK，你想講都得。迪士尼啊，嗰陣時，即係有冇去睇下迪士尼啊、米奇有冇啲咩中咗邪降啊嗰啲咁嘢啊？當時未有迪士尼。當時未有迪士尼。哦，係喎，都係近呢2年嘅。哦，喂，所以當其時係大概你出師嘅咩年數咁啊？即係學完自己感覺到 OK 啦，買一條符啦，咁都係4-5年啦。就唔關事嘅，主要你要有業務類似嘅業務，你去做咗靈啦，咁你自己有信心㗎啦。我認為係咁，你無論算命又好，風水又好，玄學法科都係咁。係啦。好啦，咁啊講完呢個上海離奇符號事件，係咁係咪我哋準備嚟第2單事件啊？本地酒樓深夜出現離世保安嘅身影。